大家好，歡迎嚟到 Spontaneity，我係 Ralpha。咁咧呢個農曆新年啱啱過咗啦，唔知道大家過成點樣呢？咁其實咧喺最近呢個2月咧，咁我都留意到一個係越嚟越明顯嘅現象啦。咁就係講緊而家嗰個 3D 嘅舊地球、舊世界同埋 5D 嗰個新地球、新世界咧，其實而家好似兩條線啦，或者兩個實相係已經個距離越嚟越遠啦，即係好似一個分叉位，然後分得越嚟越開咁樣。即係話咧，有覺知有意識地想行呢個 5D 嘅呢個新地球嘅時間線嘅人咧，佢哋係會更加越嚟越接近呢個新地球嘅。咁但係相反地，聚焦喺 3D 呢個舊地球嘅實相裏面嘅人呢，係陷得越嚟越深，即係好似大家越嚟越陷咗一個熔爐嗰度咁樣，行唔到出嚟。咁當然中間都有一啲人徘徊緊嘅，即係喺中游咁，可能仲兩邊擺緊咁樣啦。咁但係呢個 5D 同 3D 呢個新舊地球嗰個分野係已經越嚟越大嘅。咁其中一個我會留意到陷得深嘅人再深啲，其中一個現象就係呢，仲有好多人係不斷喺度忙，唔知自己忙緊乜嘅。例如我身邊都會留意到有人係停唔到落嚟啦，要不斷要喺度做緊啲嘢咁樣啦，然後每做一步嘅時候都要問其他人啊，咁樣得唔得啊？係咪咁啊？問得好仔細啦，就算係好細嘅位，好似都要人哋肯定咗啱噶啦，會覺得我唔會做錯嘢噶啦，唔會有唔好嘅後果噶啦，咁先敢去啦。係啦，就算係一啲應該放假嘅時間，無論係 weekend 又好，或者甚至係農曆新年都好，又或者已經好夜噶啦，10點幾11點，但係都會仲喺度 send message 啊，或者 send email 喺度，問其他人一啲工作上嘅嘢啊咁樣。而好可怕嘅係對方係會答嘅，又真係會喺10點幾11點幾，會覆返啊點啊點做啊咁樣嗰啲。係啦，咁我自己就覺得哇，好似仲嚴重咗。其實呢一樣嘢，咁可能都同嗰個大圍恐懼有關啦。例如而家成日話啊經濟好差，又唔知點失業啊，唔知幾耐搵唔到工啊，搞到呢個恐懼不斷擴散，咁令到啲人可能更加就係覺得啊，我只要忙呢，我唔使驚噶啦，我做啲嘢好似我避免咗，我就唔使再要去擔心或者要有呢個恐懼啊。咁但係其實呢個不斷忙，其實正正都係印證咗嗰個恐懼啦，並冇去處理到呢一樣嘢咁樣啦。係啦，咁所以我今次都會想去講下呢一樣忙啊、生產力啊，到底係咩一回事呢？咁樣，同埋點解佢唔再 work 呢？係啦，如果你想真係提升到去到 5D 一個新地球呢一個世界呢個實相，其實你繼續盲目咁忙喺外面世界不斷做啲乜嘢，並唔會幫到你去提升咯，只係會陷得更加深咯。更加會俾呢一個 3D 嘅舊地球嘅實相，好似一個熔爐或者一個漩渦咁樣扯落去。咁其實忙呢一樣嘢呢，已經成日都聽啦。咁其實都係關於係我哋細個嘅時候，你可以回想翻細個嘅時候，其實社會無論可能係你父母啊、老師或者你身邊聽到好多媒體啊、成啊，都會話俾你知啊，我哋最緊要呢，我哋要揾錢啊、住靚屋啊，跟住我哋呢。我哋讀書一定要揀啲揾到錢嘅科啦，咁出到嚟有份好工啦，然後越做越好啦，先至加人工啦，等等。總之係會覺得我哋總之越多物質嘅嘢，哇！你好多名利啊，如果你有地位有權嘅，咁啊真係好好啦，呢個先係成功完美人生咁樣啦。所有嘢都係加法嘅。覺得啊，越多越好噶啦，哇！呢樣又要，嗰樣又要，人哋有啊，我都想要有喎，咁樣變咗係呢個加法去衡量一個人佢到底價值係點呢？又或者就係判斷咗啊佢嘅生活質素點樣啦？係咪哇嗰啲咩上等人啊嗰啲咁樣嘅說法咁樣啦？咁但係結果係，如果大家都跟住呢個加法去判斷自己、評論自己個價值嘅話，其實你都會一樣係會感受經歷好多迷失啦，你好大壓力啦，你可能會覺得憤怒啊、燥底啊、恐懼啦，
同埋就係會好焦慮啊、好擔憂啊等等啦。咁呢啲其實都係好多一啲城市人佢哋都會成日感受到，甚至可能會越嚟越嚴重嘅一啲嘅情況嚟嘅。咁但係好可惜嘅係啦，即係就算你不斷追求外面，你要有家法，你要有好多好多嘢，但係其實你嘅內心空虛係越嚟越明顯。即係你就算出面好似追求緊多啲，但係你一路追求，你內心都會越嚟越空虛啦。咁就係因為人會以為只要咧我出面越拿得多嘢嘅話，我擁有嘅嘢越多，我自然可以填補咗內心呢一個空虛感噶啦，我呢一種空洞噶啦咁樣。咁所以結果就係好多人都好似倉鼠咁樣啦，喺個轉輪度不斷跑，每一日營營役役，忙住總之起身就翻工啦，跟住又唔知做幾點啊，或者翻到屋企都要做啊，又或者其實你翻到屋企你已經冇辦法可以即係過翻一啲自己想要嘅生活，或者你自己想做嘅嘢啊，跟住最多放假去下旅行啦，但係又好似冇乜目的咁樣啦，純粹係好似吊頸，跟住中間唞陣氣又再翻去營營役役啦。即係跟住有時又會覺得自己我今日做咗好多嘢啊，個 list tick，哇，做咗10樣嘢好勁，好有生產力，然後就覺得我過得好好啦，我今日咁有生產力，我真係好對得住自己啊咁樣啦。咁但係好多人其實都唔知自己忙緊乜嘅，總之一日就係搶完拼搏完，然後就覺得完啦，今日忙完啦，做咗好多嘢啦。咁但係到底即係你做呢啲係為咩呢？你覺得即係可以滿足到你內心嘅乜嘢呢？好多時就係純粹係為咗個生產力，然後覺得加法一路加，OK， 做咗好多嘢我好似咧就得到咗啲嘢啦咁樣。但係實際上你內心想要嘅係乜呢？就一路就忽略咗佢啦，冇留意佢，甚至都唔知道嘅。即係可能問你其實真正想做咩㗎？其實都可能唔係好答到底想做乜。又或者點解你會做而家嘅嘢嘅？即係可能都一樣唔係好答到啦。點解我想做呢？可能係人哋話俾我知咯。因為我唔知自己想做乜，揀個好似前途好啲噶啦，等等咁樣。咁變咗，即係其實呢一個係當你越嚟 focus 喺外面嘅時候，你做啲乜啊？你要多啲嘢啊？咁你只會陷得更加深，即係俾呢啲咁樣嘅假嘅對外在嘅慾望。即係好似一啲地下生出嚟嘅藤咁樣，一路捉住你嘅腳，陷得好深，或者好似嗰啲沙漠裏面嗰啲流沙呢，即係你一入咗去，你真係出唔翻嚟。咁變咗就每一日就係根本都冇思考過到底你嘅人生係做緊乜，忙緊啲乜，然後就不斷盲目咁樣去渴望。咁呢一種內心空虛感，無論你係忽略佢又好，或者你都唔知點填補佢都好，其實佢都會繼續擴散開去。即係變咗喺你嘅生活裏面，好似係越嚟越明顯，你越嚟越唔知你嘅人生係為咗啲乜，你唔知點解你要咁忙而得到啲乜呢？最後即係變咗真係好似如影隨形跟住你啦，但係你又好似你想點擺脫佢，你都擺脫唔到咁樣。即係呢個都係好明顯地，如果而家仲係好陷入一個 3D 舊地球嘅話嘅人，就會係有呢一種咁樣嘅經歷咯。然後就喺入面真係好倉鼠咁樣不斷 loop， 但係你又睇唔到，又或者你找唔到出嚟咯。咁其實即係事實上，即係打個比喻啦，3D 舊地球嘅世界，佢嗰個能量頻率係會重啲嘅。如果你想提升到去 5D 新地球呢個世界嘅話，佢嗰個能量頻率係會輕好多。所以其實靈性修行成長最終係一個減法嚟嘅。即係我哋一路成長，人哋話俾我哋知，人生係加法，應該要越多嘢越好。但係如果你真係開始修行嘅話，你就會發現其實減法先至係最終嗰個路咯。即係話我哋一路成長以嚟，有好多係人哋灌輸我哋，係社會教我哋，話俾我哋知嘅嘢，但係其實嗰啲唔係真係真實嘅我哋嘅嘢嚟嘅，並唔係我哋真正嘅存在。咁我哋就要將呢啲並唔係我哋嘅嘢，全部都掉晒佢咯。即係例如社會就要成日話俾我哋知，哎呀，你應該點啊，應該點？成功嘅話呢，就係要咁噶啦，即係可能有錢啊，有樓啊，即係可能男人就要有唔知好多個女人，又話唔知，總之要
女人就要好靚嘅，有男人娶嘅之類啦，或者即係咯，揾好多錢啊、成啊嗰啲啦，其實都係落去都嗰啲。咁跟住仲有啲社會嘅劇本啦，即係例如話俾你知，哎呀你咁多歲呢，就應該要讀大學㗎。你呢去到呢個年紀，你真係要結婚啊，然後又要生仔啊咁樣啦。係啦，即係我諗啱啱農曆新年，好多人都會好擔心，就係啲親戚問啲嘢咁樣啦。即係呢啲社會劇本其實仲係非常之流行嘅，好多人都仲係咁樣諗嘅。咁然後無論你認唔認同都好，你都會用呢一個準則去批判自己，覺得仲未結婚啊，哎呀我咁大先至話想嚟讀翻大學，會唔會俾人笑㗎？或者話哎呀佢又想要小朋友，但我自己又唔想要，但係咁樣係咪唔係咁好啊？即係有好多呢啲社會劇本伴隨住我哋對自己嘅批判啊，形成一啲信念咁樣啦。又或者話俾你知乜嘢先係正常啦，乜嘢係唔正常啦。然後又係好流行嘅，即係成日話，哎呀理性邏輯先有用㗎，你講咩情感情緒啊，咩直覺啊，呢啲廢㗎，幫唔到你㗎咁樣啦。咁變咗人即係唔同嘅部分又會好分裂啦，或者真係冇覺察到自己一啲好深入嘅需要啦。跟住仲有崇拜好多唔同嘅形象啦，無論係一啲偶像啦、明星啊、一啲領導嘅人物啊、唔同界別嘅都係啦。咁而家其實都越嚟越冧緊㗎啦，即係之前 Epstein Files 都已經爆咗好多，哇！以為哎呀佢唔係一個好好嘅人，佢形象好好嘅咩？即係原來背後都做咗呢啲咁樣嘅嘢啦，係啦，呢啲崇拜都唔 work 㗎啦已經。跟住仲有各式各樣嘅分裂啦，無論係人同其他物種啊、其他生命啊嘅分裂啦，覺得自己個人一等啊，可以唔需要理其他物種佢哋嘅感受或者佢哋嘅嗰個即係存活啦，人同大自然越嚟越分裂啦，即係覺得使乜理啊，總之起樓啦、填海啦、乜乜啦，唔好搞咁多嘢啦嗰啲咁樣。咁仲有就係人同人之間都好多分裂啦，即係分咗唔同嘅小圈子啊，有好多敵我之分啊，然後就即係大家互相要喺度鬥爭啊，無論係人與人啦、國與國唔同嘅規模都有好多呢啲分裂啦。即係所以其實數下真係好多呢啲嘢，其實都並唔係我哋本身嘅存在嚟嘅，呢啲都係社會話俾我哋自己嘅，然後我哋一直就係潛移默化就內化咗，覺得呢啲係啱嘅，呢啲係應該嘅，呢啲係正常嘅，然後就跟住佢去活啦。即係如果係冇懷疑過冇 question 過嘅話，咁更加就會係一個倉鼠不斷跑咁樣啦。咁所以即係成個過程，你要將呢啲咁多累積翻嚟嘅嘢，人哋加俾我哋嘅嘢，你要去呢啲嘢全部都抌咗佢。即係成個過程，所以你可以想象唔係一時三刻嘅，係需要好多耐性、好多嘅覺知，好似剝洋葱咁樣啦。即係你有好多層，你真係要逐層去剝。剝咗最面嗰層，下面原來仲有嘅，即係好多例如限制性嘅信念啊等等啦，可能有好多嘅感受要處理啊，一啲創傷經歷啊等等，咁樣一路剝，逐層去探索，然後最終去到放下。咁同埋好似剝洋葱咁啦，即係剝洋葱，即係可能你會哇好刺激啊，你會想流眼淚啊咁噶嘛。咁其實你要將呢啲唔係你嘅嘢放下呢，都係一樣絕對唔會係舒服嘅過程咧。你中間可能都真係哇感受好多唔同嘅一啲情緒啊，你都係會可能要流好多淚嘅，抒發又好或者你轉化又好，所以呢個過程都絕對係唔舒服嘅。咁所以係需要決心啦，需要勇氣啦咁樣嘅，即係你想剝呢個洋葱嘅話，你諗下你儲咗咁多年係咪先？咁但係正其實即係呢一個放下剝洋葱嘅旅程，先至係可以協助到你提升你放低晒啲嘢，你就可以輕好多，先可以真係向住 5D 嘅新地球去進化咯。即係你剝到最終嗰個核心，嗰個就係你真實嘅自己咯。然後你終於知道回歸咗你真實嘅自己，你先可以活翻出真正係你嘅人生，而唔係你一路跟住之前人哋話俾你知嗰啲遊戲規則，盲目咁樣去追隨，盲目咁樣去玩。你係活緊人哋設定俾你嘅人生，跟緊人哋規則去玩。係啦，你回歸翻呢個核心真實嘅你，你就可以活出真正係你嘅人生咯。而呢一個都係
唯一嘅方法，你可以真係感受翻你內心嘅嗰個充實豐盛。即係你追求外面嘅嘢，你跟其他人嘅規則玩，完全唔符合你自己係邊個，咁你內心一定係冇辦法可以充實嘅。但係你跟翻，你行翻符合你自己內心嘅道路，咁你內心就可以好充實，好踏實啦，係啦，唔會再覺得好營營役役，哇成日好驚好擔心好多嘢咁樣咯。呢個都只不過係因為同真實嘅你分裂咗，同真實嘅你斷開連結先會咁。2026年呢，又會更加大嘅分野啦，真係越嚟越開噶啦。同埋你見到而家就算係 3D 嘅世界，都好多嘢發生緊，好多嘢係地震啊，即係講緊無論係真實嘅地震啦，定係講緊即係嗰個比喻上嘅地震，就係好多以前唔知幾多年嚟啊，都以為好穩固嘅根基，一路都係咁樣做嘅事，一路都係咁樣運作嘅一啲標準，全部都係地震咁樣動盪啦，震噶啦，即係以為起得好高嘅嗰啲樓好穩陣嘅系統模式啊，都係會慢慢瓦解咯。咁所以即係如果你係決定，即係你係真係想由 3D 世界去提升去到 5D 世界嘅話，咁你就真係要開始剝呢個洋蔥，開始行呢一個旅程。係啦，你就算而家開始都絕對唔遲嘅，最緊要係你真係攞到呢一個決心啦，攞到一個勇氣，咁樣就呢個先係最重要，即係你嘅意圖。係啦，咁所以我都係咯，祝福大家都會可以同真實嘅自己去連結翻啦，可以活出真正係你符合你內心嘅一個人生咯。咁如果你即係你都遇到一個情況，即係你都有留意到自己都仲係好多焦慮啊，成日覺得你要做好多嘢啊，但係都覺得內心好唔穩陣，好唔實在啊。即係你都想知道點樣可以放下呢，或者去剝下呢個洋蔥呢，去加深對自己嘅覺知呢。咁你都可以揾我做呢一個嘅靈性諮詢啦。咁如果你中意我嘅分享，覺得有共鳴嘅話呢，都歡迎你可以 like 我呢條片啦 ，subscribe 埋我呢個 channel 啦，都可以將呢條片分享俾更加多嘅人，又或者你都可以留言分享下你嘅睇法或者啲經歷噶。咁我哋下次再見啦，拜拜。